早幾日咧就試過整過啲日式飯團，淨係飯團啫，咁啊好成功喎，咁啊順眾要求，今日再整，咁我今日咧就會整呢個咧用牛肉做餡嘅飯團，咁就材料好簡單啫，咁啊有洋葱啦，屋企咁啱有啲金菇剩咗，切啲金菇啦，咁啊碎牛肉，咁啊係佢呢幾樣嘢啦。首先切洋葱。好，咁呢度洋葱切完啦，半個洋葱就應該夠啦。金菇咧都係盡量切碎佢，有咁碎切咁碎。咁啲金菇就切完啦，咁葱咧就係又係切碎佢咯。好，咁就得啦。呢度仲有大約係200 gram 到啦，200 gram 唔夠嘅碎牛肉，咁啊大約得㗎啦，其實冇乜所謂。咁啊啲牛肉好簡單啫，就落少少鹽啦，少少黑椒，咁啊稍稍撈勻佢咁就得㗎啦。我首先就燒熱隻鑊啦，咁啊落少少油啦，咁跟住咧就落咗啲洋葱落去，中火唔好太猛，咁啊炒下啲洋葱。咁啊炒到啲洋葱咧係要全部熟晒啦，同埋少少轉咗做啡色，即係深少少色啦，深黃。咁我先至攞起佢。嗱，炒到啲洋葱咁嘅樣咧，就差唔多啦，可以起鑊。頭先唔記得咗開機錄。咁啊蝦碌咗，唔緊要啦，咁啊講翻啦。咁我嗱起咗洋葱之後咧，跟住就倒咗啲牛落去，落啲油，咁啊倒啲牛肉落去，跟住落金菇菜，就落埋啲葱，咁啊炒一路炒佢。咁因為啲落咗金菇之後咧，佢係會出水嘅。咁唔緊要啊，咁我咪一路煮下佢咯，煮下佢啲水開始乾啦。咁啊啲牛肉到炒到咧已經香啦，有少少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加翻啲頭先嗰啲洋葱落去，咁炒到少少香口咧，嗱因為啲牛肉頭先落咗少少鹽同埋少少黑胡椒嘅，咁所以就要再試味。咁我呢度咧就用咗調咗少少1羹嘅日本豉油同1羹嘅味淋，咁呢個時候咧可以落埋落去。咁可以較慢個火試下味先，唔想煮燶佢啊。都相當好味。咁啊可以再落少少鹽先。好啦，熄火。咁咧跟住就要整個飯團啦。咁首先咧就係、每一個飯團大約1碗呢個碗啦，大約就係150 gram 到嘅飯啦，差不多大約嘅啫。咁你食多啲咪多啲咯。咁咧跟住咧，揾張保鮮紙擺喺另外一個碗上邊，咁啊倒嗰啲飯落去，咁啊中間咧開個窿，就北1羹就落落去。咁啊面頭再鋪翻少少飯上面，容易啲封個口。
咁跟住咧就將個保鮮紙包埋佢，咁一路咧擰，一路擰，咁擰呢個動作咧就會係一路將佢壓縮啦。咁佢一路壓縮咧，就會壓縮咗啲米入去裏邊，將啲飯咧又壓落去啦。咁咧開頭就唔好諗成咩形先，整住個波波先。之後咧就可以實晒啦，啲飯黐到黏到實晒，咁你就開始咧想整三角形嘅，咁咪慢慢撳下，咁啊將佢變成一個三角形嘅飯團咯。然後咧整濕對手，灑少少鹽喺個手上邊，兩手都要，跟住攞呢個飯團，再撳一撳佢。猜靚啲個形佢，嗱個三角形嘅飯團，大隻三角啦，就整咗出嚟啦。咁啲飯團咧就整好晒啦。咁咧我就會用一啲日本嘅醬油啦，咁呢度有2羹到啦。跟住咧就味淋羹半，咁就撈勻佢。咁咧就有啲日本嘅紫菜，咁咧又將佢咁樣。咁咧就其實啲飯團咧，如果啲飯係暖嘅咧，就咁食都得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今日順眾要求，大家想食香口啲，咁我就會再將啲飯團煎一煎佢。但係咧就唔使太多油嘅，最主要係挨勻個鑊嘅啫，同埋個火亦都唔好太猛。咁啊慢火，最主要係煎到佢香香地。頭先嗰啲撈咗啲豉油同埋味淋咧，就可以搽少少上個面度。又唔好搽太多喎，如果唔係佢會燶嘅喎。嗱，睇下一搽咗佢就好快會焦黃㗎啦，咁所以就最主要辣一辣個面嘅啫。煎到咁樣差唔多㗎啦。咁啊煎完咗之後咧，就揾將頭先嗰啲搣好咗嗰啲嘅紫菜咧，就稍稍包包佢。呢個飯團就整好咗啦，唔落都似模似樣喎。咁啊準備開餐啦〜